其實你自己嗱，你又係爸爸啦，你自己因為其實而家做家長好難㗎，好難㗎。好啦，你自己點樣去 project 你自己嗰個做家長嘅角色先？我琴日先鬧個仔，鬧到一喊。又係嗰啲啊？你鬧邊種先？你阿爸阿媽以前鬧嗰種係咩先？唔係，即係我話點解我要咁樣咧？因為我愛你，我錫你，所以我一定要管教你。即係佢有啲嘢冇紀律，我話唔可以冇紀律。仔而家11歲啦，即係第一做咩咧？唔好講咁多身教，唔好喺細路仔面前講大話。你應承咗嘅嘢一定要做，曾子殺豬。曾子殺豬係一個故事啦。孔子個學生咁樣，即係氹細路嘅啫，殺豬咁樣，跟住翻嚟，我即刻殺隻豬俾佢食。你講過就係，冇得唔算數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你要陪佢啊。即係我就所以諗個方法好，譬如話最冇義氣係咩事咧？就個仔做緊功課，你飲啤酒睇英超，天下間最冇義氣嘅事。即係我個仔嘅，你飲啤酒睇英超即係你永遠就係佢做緊功課，你唔好睇電視，熄咗電視。所以我咪最好咯，我攞劇本出嚟同佢一齊寫咯。其實嗰陣時我諗過讀 master 嘅，諗過讀碩士嗱，我咪同你一齊做功課咯。但係諗下原來浸會碩士咧，要有成幾晚唔喺屋企喎。咁我唔得啦。即係你都攞個方報，即係你都擺好多時間陪個仔嘅，擺好多，基本所有時間都係，同埋陪佢游水，陪佢踩單車。有冇教佢劍擊啊？有，但係佢冇學，後尾冇學。我最開心就係一齊騎馬同佢。啱有個時間，佢喺隔離個場騎，我就喺隔離個場騎。咁我隔離個場騎咧，嗰個程度淺啲嘅，我成日俾教練鬧，唔好望隔離場。我老婆望隔離場。咁我有我跑，佢有佢。咁我最開心嗰陣時，咁但係後尾咧，佢一次咧，真係馬度跌咗落嚟，個眼鏡硬親，連咗3針。我老婆睇佢跌落嚟，哇，心都痛埋。跟住咧就我老婆好反對，即係其實 day one 佢都唔想噶啦。我又諗嘅個仔有咩事點咧？即係你話唔埋噶嘛，好多嘢咁跟住慢慢個仔都跌完之後，佢都騎咗幾個月。咁後尾其實佢自己同我講話唔騎，咁算啦。但係嗰陣時我係想喊嘅，因為男人咧其實你再遲啲知噶啦，男人去到某一個年紀咧，你覺得好孤獨噶。即係覺得個仔大咗，其實我有一件事一定要做嘅，有10件事啦，我數一件先啦。去美國大峽谷玩翻3-4日，一路騎馬，camping 有呢啲咁嘅 tour 噶嘛，horseback riding 啊，跟住有個熒幕燒嘢食啊，好似啲當年萬寶路啲牛仔咁嘛，咁一齊玩，度度都有呢啲嘢噶嘛，咁有個仔一齊陪咁樣冇嚟噶。佢開始自己玩啦，而家唔係自己玩啦，咁你唔學騎啊嘛？其實佢騎到佢騎馬啫，佢騎到 camping 咯，繼續 camping 咯，大家冇所謂兩回事啊嘛。但係可能再大啲，佢開始有自己嘅生活，你咪仲孤獨㗎。你慢慢明㗎啦。我而家開始明。而家你幾大你？我4歲2歲嘅。我未。而家煩啫，而家係佢哋11歲都未有嘅，佢都仍然同我哋瞓嘅。我諗去到13、14啊，甚至15、16咧，自己咧，咁你都要放手嘅有啲嘢。我又明白佢細細個學跆拳啦，因為我細個我好中意技擊嘅，唔係打交啊，即係點樣擊到人啊，即係嗰樣我好進取啊嘛，係。咁但係佢唔中意嘅，佢嗰陣時候跆拳道學到唔知藍綠帶又乜帶，因為實又劈板噶啦，成塊板劈斷噶啦已經。但係開始玩咩咧？對打咧，佢踢唔到人啊，即係對打就係踢人啊，佢唔得啊。點解啊？佢踢個人好唔好咯？佢覺得即係佢唔識攻擊人咯，善良嘅。佢係一個和平人嚟嘅，即係呢個佢係質嚟嘅。我冇得叫佢變嘅，即係我唔係想打低你。但係我有個技擊嘅感覺，即係我就想玩呢樣嘢。佢冇呢樣嘢，點佢唔想啊？咁所以劍擊又係學下佢得嘅，但係吉多人佢唔想啊。咁佢都係個心底裏善良嘅人嚟嘅。係，但係踩單車啊、游水啊咩嗰啲佢 OK 嘅。呢啲自己即係自己衝啊，又唔傷害唔到人嗰啲。自己衝傷唔到人嗰啲 OK 嘅，速度都 OK 嘅。係，咁你幾開心啊？而家開心，即係你嗱，即係雖然咧，大家就比較少
喺幕前見到你啦，即係電視機好比較少啦。有啊，我遲啲應間去電視部路有一集反斗英語。係啊，你嗰呢個電視部係港台電視部，應該係港台嘅啫，唔係商台嘅。即係我意思，你譬如有冇諗過，譬如翻大台啊，或者其他電視台都有諗過，但係你而家翻，就算人哋肯要你，人哋咩條件你咧？可能簽一個 show， 咁你又綁住，你冇意思啊！即係嗰個冇意思就係，即係譬如話成個香港得一間酒樓，咁你啲廚師佢一定係會揀廚師，咁你嗰啲廚師會咩條件俾到你啊？一定係唔會好嘅條件，唔係刻薄。你做老細你都會。咁同埋而家我有自己嘅嘢，做人最緊要咧，我控制到我嘅時間啊，同埋嚟緊譬如話，我7月我有個舞台劇，魔法國王柳波兒歌大放送啊，又係好得意嘅，又唔係劇一個 show 嚟嘅。我喺日本咧請咗個柳波魔法大師嚟，未嚟過香港嘅，同埋我就會排一啲兒歌啊啲嘢啊，咁樣一個 show。即係所以你有自己嘅嘢玩，有自己嘅嘢玩你定到啊嘛，咁同埋呢個都講得嘅。去到10月尾11月咧，就有一個咧，何 King Sir 80大壽嘅舞台劇，有謝君豪，有蘇玉華，我同蘇玉華一 pair，有譚偉權，有葉俊，有李思琪，全部都係你哋啲經常啲高足啦，係啦，大部分啦，亦都有好拍檔啦，譬如思琪啫，係啦，咁啊變咗做一套都講得小城風光，咁呢套咁你又可以過翻呢個舞台劇，過翻癮啊！咁啊出年咧1月咧，我就同阿歐錦棠一齊做藝海唐生唐迪生冥壽100週年，係講唐迪生嘅一生，又可以再過下演員。我就做一個同唐迪生好重關係嘅人，不過就唔講得住嘅，等佢哋講。中間仲有阿阮德昌啊，肥仔啊，肥仔佢又做梁醒波，咦有啲似啊，扮到喎，唔係完全得睇就知波叔。OK，咁啊，即係換句話講，其實你都咁，但係就我覺得隨遇而安啦，因為呢個最緊要，同埋開心㗎，我諗嚟㗎，開心嘅，開心睇得出。其實你一個人，你唔係為錢，你唔係為名，你就惡晒㗎啦。但我想問啊，即前幾日你都話做電視劇同埋做舞台劇係兩種感覺嚟㗎嘛？係，你中意邊個多啲？兩個都中意嘅，最主要睇對手。你電視有啲好嘅對手咧，其實都好 enjoy 嘅。你舞台劇有好對手，你更 enjoy。主要睇下合作嘅人如何咯。即係表面上你話舞台劇好做過電視又唔係嘅，我俾啲舞台劇有啲難頂嘅人啦，你想殺佢啊？但係咪都係最中意嗰下嘅感覺？因為你舞台劇最開心嗰種感覺係你即刻見到台下嘅人嘅反應噶嘛。因為你即係你頭幾日你都話你中意見到台下嘅人笑。電視都有噶，有啲 cam man 啊，嗰啲見到你喺度笑，你都開心噶，一樣啊！出街見到你開心嘅，有時我哋淨係演員道德咧就好啦，就集中喺係咪遲到啊，係咪咩啊？嗱，呢個都係演員道德嘅一個規範，但係我睇入啲係咩咧？有冇演員道德咧？就係嗰個演員佢做啲嘢出嚟係為個戲啊，定係為自己？有啲人好唔好咧？就係做啲嘢出嚟咧搶鏡，係唔係為個戲好？令到啲人睇佢搞突出。其實呢個係最大嘅冇演員道德嘅演員。你係幫個戲噶嘛，唔係真係冚個戲嚟啊！等啲人去睇你啊嘛，所以真係唔好搞突出。你可以搞突出，你嘅突出幫到個戲得啦。呢個就王道啦，即係你兩樣都中意做嘅，其實同埋反而有一樣嘢，個戲好唔好咯？即係你都仲係想求啲好戲。係啊，我試過推嗰陣時，有個好大嘅劇社揾我去做主角，就都佢屬話劇團啲人嘅。咁我睇個劇本，我唔想做呢啲戲，即係我拍嗰啲戲咧，喺個台度喺度吶喊啊，好勁啊，好亢奮啊！我命運會低頭嘅，我哋受啦，我拍呢啲戲，因為好多嘅。你呢啲咧講衰啲咧，推到下邊啲情緒噶都講衰啲咧，就喺度借個舞台發洩一啲情緒。嗱，當然有呢啲 moment 嘅，係咪有需要咧？係咪咁樣咧？即係我反而我好緊要嘅，有冇質素嘅劇本？
所以而家自己寫咯，就唔係我寫嘅有質素啊。你知道自己想要乜啦？我寫得好唔好，我有得怪自己啊嘛。係，同你有得揀啊嘛。我唔好寫到好嘛。係，你有得揀可以寫成點啊嘛。寫唔好我咪改咯。譬如我之前都試過經驗咧，唔好嘅做到舞台劇，咁啊唯獨個劇本其實未有結局嘅。咁一路做咧，一路咧就有成1/3時間咧，係大家喺度磨，點樣改個劇本？喂，關我鬼事咩？大佬呢啲，即係等於入到嚟錄音，喂個咪唔得，跟住出邊個哥哥俾螺絲批，你自己教下啦咁樣。呢度唔會嘅，唔關我事啊嘛。呢度唔會嘅，呢度唔會嘅，放心，大佬係，即係呢啲你做噶嘛？點解我做咧？但係而家有啲排戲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啊唔緊要啦。我諗去到你呢個，即係你而家呢個階段咧，就係一個你又有得選擇啦。你可以選擇做，抑或唔做，或者選擇做一啲乜嘢嘅階段啦。即係我諗你嘅心態都係咁啦。兩樣嘢，求有意義，係求開心。有意義行先，開心其後。開心可以擺到最兩尾，同埋合作嘅人咧，要真係有心嘅。衷心祝福你啦！好，即係呢多，我想要多謝何鏗咧，就幫我哋拉入呢一個豆哥嘅訪問啦。知道你而家又好開心，我更加開心啦。開心係啊！喂，我希望有一次可以喺聯誼會，唔係聯誼會，係唔係聯誼會？我哋喺另一款聯誼會，聯誼會派福音單張，冇錯啦，俾人揼。係啊，即係希望，因為咧，我未正式聽過阿豆哥，即係我未試過喺台下邊聽佢講見證嘅。希望我有一次大家有嚟緊都有啲。係啊，我哋大家交換下啲時間表啊。係，我都有啲喺手。係啊，咁啊多謝阿豆哥。Thank you。喂，得閒跟你去食下嘢咯。唔好啊，我都減緊肥。好啦，你帶我哋去食咯。大家唔係啊，好難㗎。我減緊肥啊。仲有一問你啦，仲有一問，有冇一刻真係掛翻住以前糜爛嘅生活咧？即係可能咁忙碌之後，冇，完全唔掛住。冇。點解？糜爛咁話明。同埋佢哋僆仔唔同嘅，佢糜爛緊嚟㗎。嗰個唔係糜爛，係冇意義啊嘛。你覺得冇意義啊？即係排嘅戲又唔係你想排。可能一年有7套劇，可能有1至2套係好嘅，其餘啲真係你都唔想做嘅，咁喺度好辛苦咯。你電視唔同啊，拍完一個鏡頭完咗嘅戲好快啊嘛，你一個舞台劇係個幾2個月，嗰個唔好嘅藝術咧，你就要背負個幾2個月，幾痛苦一件事。係咯，做電台。今日你唔中意，今日開完乜嘢冇嘢噶啦嘛，係咪？如果搭8走啦，咪就係咯，你明啦，明啊！唔好嘅戲，我仲要諗點做啊！即係比較豬肉臭嘅，我仲要諗點煮得好俾人。安嘅信息要真開心，我要真開心。多謝豆哥 ，thank you，多謝晒，唔該晒，下次見，唔該晒啊，好，拜拜。願去寫今天的新段落。今天的心意裏有新感覺。